我翻到嚟我大眾點評4.4分以上嘅系列。今日去呢間餐廳呢，佢喺地面嘅，附近環境都算乾淨，隔離地鐵站，同埋對面有個大商場，就係食呢一間啦。呢一間呢，成日喺 IG 啲 Reels 度見到好多香港做飲食嘅老闆啊，都有去食，就好好奇啦。又唔算話 keep 住賣好多廣告，我見佢大眾點評都有4.8分。本身個心態諗住見佢咁樣應該冇福，諗住純粹試下，點知我覺得揾到寶啊！呢度中間同埋最後話你聽呢間餐廳嘅隱藏食法，最後一個秘密。因為今天是平日嘛，一入嚟睇到裝修同環境氛圍都做得唔錯，係日式嗰種風格，好有去咗旅行 feel。我食完喺大眾點評睇翻啲 comment 話以前有人喺度食煙，我嗰日去就冇，可能而家唔俾人再食啦。同埋整體我見佢哋啲凳都抹得好乾淨。咁我嗰日係嗌呢個餐嘅，先講咗個濃縮嘅總結先啦。覺得呢間嘢呢係一定要去咯。同埋有樣嘢我一直都好想講，而家 IG 又好，小紅書又好，抖音又好，好鬼多香港嘅 KOL 過去做廣告啊、拍嘢啊。點解我會揀拍 YouTube 唔拍嗰啲短視頻呢？因為其實係好難去表達到嗰間餐廳好食定唔好食，同埋有陣時睇得多都會有啲嘢係幾唔中意嘅，就係覺得好多其實都係一種感官嘅刺激，同埋係噱頭嘅嘢，即係淨係呢一個價位嘅日式燒肉又好，或者類似呢種風格嘅偽日式韓式燒肉都好，其實深圳有好多。尤其是呢嗰啲一條牛舌嘅餐廳呢，又係好多。雖然呢間都係有，咁但係所謂呢啲噱頭以外，咁到底質素同埋食落去係點樣呢？或者服務係點樣呢？其實係睇唔到嘅。講咗服務嘅評價先，服務呢，我覺得佢係冇得彈。即係從來呢，佢哋嘅店員都唔會懶落嚟，就算佢交手呢，都係會有人接手。之後你有啲咩特別要人攞呢，佢其他同事都會幫你攞。不過聽佢哋講話，週末就真係好多人，有陣時一個人要睇10台到時，咁就冇辦法。大概係咩體驗呢？你唔好預係一啲高級餐廳嗰種咁跪晒喺度幫你落單，你預係一間即係溫野菜嘅水平，但係再寬敞啲、再舒服啲、再 nice 啲、再周到啲嘅噃。咁再嚟就講下店員燒肉嘅嗰個水平啦。整體溫度同埋熟度佢係掌握得好好。畫面咁樣呢，一塊厚嘅牛舌，佢邊邊比較快啲熟，佢就會擺埋一邊先，跟住剩翻個心，佢就會燒多陣。真係識食㗎。出面我見好多間都唔會咁做。你睇下啲汁係鎖住晒嘅，裏面係輕微嘅焦脆，唔會影響厚牛舌嘅肉感。入邊呢就係軟熟大牙，但係一咬就咬得開。然後係啲肉係帶甜，係鮮甜，即係代表啲肉係好新鮮。而且牛味係好夠嘅，雖然佢冇標明呢個係舌心，但係已經好震撼到我。提供2種汁俾大家點啦，一種係燒肉汁，一種係味噌。好在地嘅，好正宗，超好吃的。個味噌有驚喜，一來好正宗，二來係就算佢風味都偏濃郁，但係唔係死鹹死甜死辣，仲將肉嘅鮮味帶到出嚟，冇冚住。前菜啱啱冇講，呢個涼拌牛舌呢都好好味，不過就近中式嗰類咯，有啲酸菜啊、辣味啊咁樣，撈飯都幾開胃，同埋個樣靚仔過出面好多間，好多間都送呢個前菜，但冇呢個咁好睇。當然啦，食落都好食㗎。講下佢跟餐嘅呢個雞軟骨，實講啦，雞軟骨呢，我就食唔出係自己整㗎啦。不過好多日式嘅餐廳都係買返嚟。咁但係買返嚟到底係已經
已經炸好晒嘅叮熱啊，定係呢一類買翻嚟都仲要自己再即係嗰啲急凍貨要自己再炸呢？咁呢個係後者嗰類啊。接住落嚟食嘅呢個係橫膈膜，不過好似點咗有醃製嘅。我後尾睇翻個餐呢，好似可以揀唔醃製嘅。又係顯公價嘅時候，你睇下佢會一路燒一路幫你將燶咗嘅地方剪走啊！我都幾中意佢呢個橫膈膜，個牛味呢都幾濃，同埋呢，佢係越咬呢後勁呢都 keep 住有嗰個味散出嚟。食日本燒肉梗係要嗌橫膈膜㗎啦，不過呢個橫膈膜食落就係好食咯，同埋中上嘅水平，但係冇去到話好驚豔嘅感覺，可能係因為醃製咗。你還是覺得牛舌好吃一點，還是？食到興興地，仲有把風扇俾你吹下。不過講明先啦，佢唔係抽風做得唔夠好，可以接受嘅，偏好嗰類，但未去到冇味。係一個隱藏嘅食法出現啦。呢度冇得單點紫菜，但係你問員工攞，佢會俾你。然後你單點一碗白飯，攞啲紫菜同啲肉同啲汁一齊撈。不過喺掃佢個曲度係揾唔到啊，要同員工講。佢嗰個飯呢都係珍珠米嚟，雖然唔係最圓最大粒嗰隻，但係真係要嗌。佢呢度啲燒肉係同食飯好夾，尤其是連埋嗰個味噌嗰個汁，真係會夢回你上次去日本旅行嘅嗰個感覺㗎。接住落嚟食嗰晚最好食嘅薄燒牛舌心，嗰陣因為太好味嘅關係呢，我都冇乜點樣影，係好食到唔記得咗點樣影，即係燒完之後嗰啲近索。咁由於係舌心嘅關係啦，咁佢係偏軟，但係佢係帶纖維感嗰種嘅口感嚟嘅，即係唔係死腍。厚嘅呢已經好鮮甜，薄嘅更加都係唔知點形容佢嗰種好味，係油份同埋口感，連埋佢呢個唔係普通嘅京葱喎，係京葱蓉喎，哇捲埋一齊，再點少少燒肉汁撈飯。我只能夠講所有嘢都係恰到好處。呢度講少少佢出色嘅位啊，佢出色嘅地方就係佢係俾京葱嚟。你試下睇下大眾點評出面嗰啲燒肉，大部分都係亂嚟嘅。例如佢會俾翻啲中式嘅青葱你啊，或者佢係唔會俾蓉你啊，或者佢係咁意審一審，等佢睇落靚啲嘅咋，完全冇呢個配搭嘅口味嘅效果喺度啊！所以呢間嘢係真係好多嘢，只能夠用啱啱嗰4隻字去形容，就係恰到好處。順帶一提，佢其實係仲有配山葵嘅，佢個山葵又係啲靚嘅山葵嚟嘅。你一擺落去大嚿少少，同個牛燒肉唔一定係牛舌嘅，配搭埋一齊咧，係會將牛嗰個香氣更加帶出嚟，同埋冇咁油膩。咁但係就睇你本身中唔中意山葵嘅味道啦，因為點都會有山葵嘅味喺度。呢張相係想俾大家睇下室內環境，同埋都想補充下，成晚燒肉嘅時候呢，冇搽過牛油，冇一次要換網，冇黐過網。啲工價喺呢度又可以側面睇到係有一定嘅水平。跟住我初頭仲驚唔夠飽，嗌咗份和牛菲力，好似仲有一個再高啲嘅級別嘅，不過普通版已經係和牛。成日喺國內燒肉店見到雪龍和牛，乜嘢雪龍咩牛，其實係國內自己生產嘅和牛嚟嘅，即係同澳洲和牛、美國和牛嗰個概念係一樣嘅。呢度有冇日本嘅 A5 和牛食呢？都有，不過我自己就冇乜興趣。講返呢份牛先啦。中意食肥嘅話呢，好啱你嘅，因為佢係油脂包住嗰個肉，口感都幾特別。不過唔係話去到好肥，可以接受。但係如果有啲人偏向食牛係要 balance 嘅，即係總之瘦肥係均稱嘅，咁就唔好啱佢啦。跟餐仲有一份豬頸肉㗎，豬頸肉都好食，不過我就嫌佢唔係話好夠肥。咁啱喺呢個時候幫我燒緊嗰個，原來係老細個細佬嚟㗎。咁我就同佢傾偈啦，話喺深圳真係冇食過一間咁好食嘅。本身仲諗住
使千幾蚊去食大毛，睇下係咪要去到呢個價位先好食。跟住佢就同我講話，佢哋其實就係對標大毛呢種級數嘅燒肉，只不過呢，佢哋個價位真係擺喺度，所以食材會好過佢哋少少。咁我就覺得哇，都幾老實喎，即係至少有講。同埋呢，我都真係食得出點解？因為如果你真係香港食過牛角又好，其他燒肉又好，呢間嘢一定有牛角 level 4以上嘅食物質素。然後呢，佢就講咗個秘密我聽，佢同佢阿哥呢就係潮汕人嚟嘅，另外就有個老闆係東北人。咁我個東北人啊嘛，咁我就覺得咁唔怪得做燒肉都做得幾好味啦。咁但係點解咁地道嘅，咁日式嘅，做到個風味嘅？佢話原來嗰個東北嗰個老闆呢，曾經喺日本留學10幾年，跟住喺嗰度 keep 住都係做燒肉嘅工作嘅。最後去到呢度，我諗我都唔使介紹呢個甜品啦，因為如果你會去呢間嘢呢，你係一定會食呢個嘅。一啖咬落去，好濃郁嘅牛奶味，同埋唔係死甜嘅味道，就係你喺日本食到嘅牛奶雪糕嘅味道啊！呢度留翻啲懸念俾你哋去試啦，個包都好食噶。做個總結啦，其實以呢個價位呢，無論係食物質素、環境同埋服務，我都係會俾滿分嘅。米芝蓮3星呢，個定義就係值得專程拜訪啊嘛。其實我覺得呢一間都可以滿足到呢個定義，只不過食物呢，同埋個服務唔係米芝蓮3星嗰個水平嘅，所以我都對呢間嘢嘅印象係幾好嘅，因為裝修都算新，坐得又舒服，仲有就係阿沙爾山啤18蚊，飲到你嘔啊！記得提個菇都係好好味，勁鮮甜，有驚喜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，同埋如果有啲鋪頭想我去睇下嘅話，都可以留言話我聽。